我哋練完鬆身法之後咧，而家翻嚟練拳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前幾次嘅招式咧複習一次。我哋由左分腳開始，左分腳轉身，左蹬腳，左雙風貫耳，右蹬腳，右雙風貫耳，上步丟手單邊，跟住咧，我同各位觀眾咧同一個方向再複習一次，一樣係由左分腳開始，左分腳，轉身，左蹬腳，左雙風貫耳，右蹬腳，右雙風貫耳，上步丟手單邊。各位觀眾，我哋複習過前幾次練嘅招式啦。今日為大家講解嘅咧就係第33式後退蛇身下勢，34式上步七星，同埋35式退步跨虎。希望大家咧睇睇我先做一次先。我哋咧由上步丟手單邊開始，後退蛇身下勢，上步七星，退步跨虎。咁咧，我哋先咧講講後退蛇身下勢。後退蛇身下勢咧，我哋練過幾次啦。我哋由丟手單邊開始，將個右腳咧向後移動，拉闊個步，向右沉落去，再退出。咁呢個就蛇身下勢啦。我再做一次。後退，向下沉，出，咁呢個下勢。咁我哋由下勢咧，就學習一個新嘅招式，叫做上步七星。先講講個步法先。我哋下勢咧起翻上嚟之後咧，跟住呢個七星勢咧，就係先咧起個獨立步。再用腳面咧踢出，咁呢個咧就係七星勢嘅步伐，就係我哋由下勢落咗嚟之後咧，上步咧，膝頭哥升起先，跟住用腳面踢出，我將呢個咧七星勢咧連埋嘅手法一齊加埋，後退蛇身下勢，跟住咧雙手握捶成一個十字手，同時咧右膝升起，腳面踢出，咁呢個咧就係七星勢啦。我哋就由下勢呢度咧雙手握捶，膝起，踢出。咁呢個咧就七星勢。七星勢咧較為困難呢個地方喺邊度咧？
就係當你由下勢之後咧，起腳呢度啦。初學嘅朋友咧覺得較為困難啲嘅，你哋可以咧先起步咧，帶隻腳過嚟，腳尖掂一掂地先，企穩咗啦，先至踢出，咁樣咧你就可以咧保持你哋嘅平衡啦。我哋咧首先要求嘅就係能夠穩定同平衡先，將來練習多啲啦，咁我哋咧整個招式咧就可以一氣呵成啦。再做一次下勢，上步七星，十字手啦，升起膝頭，踢出。咁呢個咧上步七星勢。上步七星之後咧，另外一式咧就係後退跨虎。後退跨虎咧就係當我哋七星勢踢出之後，收腳，隻右腳咧向後一步，跟住咧左膝起踢出。咁呢個咧就係退步跨虎。跨虎嘅步法咧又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咧我哋由獨立步七星勢咧踢出收，右腳後插，坐實右腿，左膝起，同時腳面斜斜地踢出。再做一次，就係咧我哋七星勢右踢出收，右腳後插，坐實起左膝，左腳踢出，配合埋手勢啦，就係咧我哋咧七星勢咧十字手，右膝起踢收後插，坐實起踢。咁我哋踢嘅時候咧，隻腳踢嘅時候，兩個手咧一齊慢慢拉開，拉開咧右手在上，左手在下。咁呢個咧就跨虎式。我哋再做一次，踢出後插，坐實跨虎，係啦，兩個手咧一齊拉開。但係呢個跨虎勢咧，有樣要留意嘅咧，就係當你兩個手一齊拉開嘅時候咧，唔好拉到太盡，咁咧好容易就反腰啦。咁我哋咧係拉開，但係兩個手咧依然係微彎，好似個鉗咁樣，咁咧係保持個平衡。咁我哋咧將呢兩個動作咧一齊練習一下。我哋首先咧由進步刁手單邊做起，後退蛇身下勢，上步七星，退步跨虎，我哋再嚟一次。退步蛇身下勢，嚟啦！我哋咧上步之前咧做成一個十字手先，上步七星，收後插，退步跨虎，收。我哋再嚟一次。刁手單邊，後退蛇身下勢，上步七星，退步跨虎。好，我咧擰轉面咧，同各位觀眾咧同一個方向咧練習下。
我哋咧由進步丟手單邊開始，後退蛇身下勢，上步七星，我哋要握捶成十字手，踢收後退坐實啦，跨虎。好，我哋再嚟一次，丟手單邊，後退蛇身下勢，上步七星，後退跨虎。各位觀眾，咁我哋學習過